Hello，咁大家好啦，我係冼 Sir 啦，我 Sir 啦，咁就同同學介紹一下咧，咁我哋呢個叫做恩慈士多，咁係一架係九巴嘅退役巴士啦，就捐贈嚟學校。咁我哋用呢個巴士嚟做乜嘢嘅咧？就係做一個生涯規劃，即係我哋同學仔畢業咗之後咧，咁即係要面對啲嘅工作嘅實習同經驗啦，希望咧透過呢個巴士咧，俾佢哋一啲嘅即係經驗去知道點樣去畢業之後有啲咩係可以做嘅。好，大家可以跟我同阿可 Sir 嚟睇下巴士。咁喺巴士嘅下層啦，咁咧其實係一個嘅銷售嘅物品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咁就其實呢啲物品有學生咧就負責咧就係執整即係理貨嘅，係啦。咁排好一啲嘅係文具啊，或者佢排好一啲嘅物品啦，係啦，咁咧就方便咧係有啲人咁我哋對外開放嘅，咁樣咧就方便呢一啲街外人咧或者啲街坊咧就嚟去買嘢啦。咁我亦都咧訓練咧學生咧係有時都會喺度做啲手工藝啦，係啦，買啲風車啦，同埋咧我慢少少先啊，呢個咧就係佢哋收銀都係學生去做嘅啲簡單操作啦，係啦，咁就去完成呢一個嘅簡單嘅訓練，係啦。咁上邊咧巴士上層係啦，咁好，唔得，好啦。咁嚟到巴士嘅上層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嘅課室嚟嘅，咁咧就共用過。咁同學仔咧就會喺度學一啲嘅銷售技巧啦，或者咧我哋邀請一啲嘅嘉賓啦，或者一齊做一啲嘅係手工藝啊、創作啊，咁就係去做呢個買嘢俾人嘅，咁都係一個訓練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架咧就係巴士日常嘅用嘅作用啦。咁有時都可以吸引啲街坊咧嚟學校裏面啦，認識下我哋嘅同學仔嘅。咁平時佢入嚟可能就有啲闖突，咁我哋如果咧有啲咁嘅堅味嘅嘢啦，咁啲街坊或者小朋友都好中意巴士噶嘛嚇，入嚟參觀下巴士都可認識下我哋嘅同學仔啦，可以係嚇，係啦。有人，係啦，有人，我哋拍緊嘢，不過好快拍完啦已經。而家你哋上嚟參觀，我哋完咗㗎啦。係啦，好。唔係，我哋都係拍俾理大啲學生。係啦，好唔該晒，可 Sir， 你哋可以上去嘅喎，係啊。佢哋唔上啊，係啊。唔該晒，好啦。我都可以望一望呢度嘅，先而家喺度講。咁我哋隔離有個校史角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應該今年年底有機會去拆啦，因為都係會有多架巴士嘅，係啦。咁再安排啦，到時嚇。咁呢個就係形容我哋嘅學生好似一個天使啦，係啦，折翼天使。佢哋本身係好美麗嘅天使啦，但係因為佢哋有啲先天啦，或者有啲嘅唔同嘅特殊嘅需要啦。咁但係如果經過老師同埋經過即係學校嘅同事去悉心嘅栽培，其實佢哋都可以振翅高飛嘅嚇。好，咁呢個唔多講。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嘅叫校史廊啦，咁就記錄咗我哋學校嘅係一個歷史啦，係啦。
咁亦都有個共用嘅壁畫嚟嘅，呢幅係咁啊導師，即係我哋請咗出面嘅導師咧，首先同我哋畫呢個壁畫，係啦，咁啊都可以去簡單去睇一睇啦。出邊嘅司機啊，佢有啲係司機。咁咧因為疫情嘅緣故啦，咁其實咧同學仔翻到嚟啦就會洗手啦，咁啊間學都一樣嘅。咁同我哋啲訓練學生咧，你可以影先係啦。咁學生洗完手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都訓練下佢哋咧，就同人有適當嘅社交嘅距離啦。咁所以我哋咧都有啲黃點視覺提示翻啲學生咧，即係同人一企嘅時候咧，保持距離。咁我哋咧到會分開幾行嘅，1樓、2樓、3樓咁樣去企啦。咁等佢哋其實有個視覺提示咧，佢哋就會人同人咧之間咧保持一個距離啦。咁我哋本身係個教學咧，其實因為我哋學校係一間中度智障嘅學校啦，咁好多學生都係有自閉症嘅同學仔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用個視覺嘅提示係啦，即係咧透過一啲嘅視覺啦嘅策略咧，幫助佢哋係知道件事咧係應該點樣做嘅嚇，係啦。咁呢個叫火柱係啦，咁啊咁係有啲聖經寓意啦，即係咁啊。咁我哋正式入嚟學校啦，好歡迎各位。應該 OK 嘅嚇。好啦。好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叫智能售賣機啦，係啦。咁實有咩用嘅咧？咁啊頭先就講工作訓練啦。呢個咧就訓練啲學仔咧係去即係拍卡啦、買嘢啦咁樣嚇。咁啊要老師帶住先用得嘅，係啦。咁啊等你哋咧即係都識得一啲日常嘅生活啦、一啲嘅流程啦，或者點樣去做嘅嚇。好，咁就跟住咧，我哋入到嚟呢度啦嚇。咁啊呢個就係學校嘅禮堂啦。咁我哋就將佢咧加咗啲活動間板嚇。係啦，咁咧令到咧除咗去禮堂之外，做一啲活動嘅空間啦。咁有時可以做一啲流動嘅課室咁樣咯。咁如果係學生有小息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嘅玩具啦，或者有啲係頭先講緊視覺策略啦。咁呢個有啲觸覺嘅，咁啊即係佢哋摸啊或者去掂啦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疫情就少用啦，係啦。好。正如頭先我所講啦，學校咧其實都好多都係視覺提示學生啦。咁包括排隊五步曲啦，就提啲學生點樣去企好啦。咁同埋咧係每個學生集隊咧都有條黃線，即係知道咧其實佢個班嗰個嘅位置喺邊度啦，同埋自己個班級嘅。不過疫情底下咧，我哋都已經好耐咧冇試過係全校喺個禮堂度集隊㗎啦，係啦。咁就禮堂就間間校都差唔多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就換咗個新嘅 screen 啦，同埋一個大嘅 projector啦。咁有時都同啲同學玩遊戲嘅，即係譬如 Switch 嗰啲咧，咁等佢哋即係加強翻佢哋嗰個嘅活動啦。因為而家疫情啦，同埋係等佢哋有多啲嘅活動去消耗自己嘅精力啦，同埋咧其實做多啲活動咧對個人嘅集中力啊，或者咧係嗰個投入都係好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又慢慢行。
咁呢個咧就叫做伊甸園，係啦。咁其實咧係一個嘅即係感官嘅遊戲室啦。咁有彈床啦，有呢個嘅上滑梯啦。其實好似大家去嗰啲叫做 playgroup 啊，係啦。咁去玩咧，俾啲學生係啦。咁其實學生佢哋都有個需要嘅。咁即係如果我哋俾佢去消耗咗精力啦，或者俾佢哋去玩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都好注意安全啦。咁其實都幫助到佢哋去係發展啦，同埋係去有啲平衡感啊、本體感啊都會有進步嘅，係啦。咁後面睇唔到啦，後面有一個鋼琴教室，其實頭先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就我哋學校都好重視學生嗰個鋼琴輔導啦，係啦。咁就係我哋有鋼琴導師啦，就請翻嚟就係教學生彈琴嘅。咁彈琴咧都好多視覺策略嘅，佢譬如將顏色紙咧就貼喺個琴面度啦。嗰個譜咧都有好多顏色嘅，咁等佢哋咧就跟住個紅色去彈，即係唔同顏色去彈唔同嘅音咁樣啦，係啦，好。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好啦。咁就籃球場啦，看似冇乜特別啦，其實咧我哋學校都加咗好多嘅叫做安全嘅措施啦，即係譬如呢啲軟墊啦，樓梯中間就加咗即係嗰個級，如果加咗啲嗰啲叫做保護膠啦，係啦，咁就等佢哋玩得安心啲啦。有時意外咧就係我哋可能即係疏忽咗睇嗰啲位置咧，咁可能學生就好容易就會係受傷啦，係啦，撞咗啲係硬嘅地方。咁但係我哋又唔會過分保護有啲位，因為你打波有時都會係即係受傷啦，咁所以都會係適當地叫佢哋即係唔好咁大力衝撞啦。咁但係嗰陣時佢即係玩嘅時候擦損啊成，咁我哋後面有醫療室，同埋藉此都教佢哋即係要保護自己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地下咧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啦。我哋有冇留啊地下？睇下會唔會介紹乜彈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同埋而家鋼琴輔導室都可以應該望一望。咁介紹完呢度，我就要停一停機 save 一 save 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介紹埋個鋼琴輔導室啦，可以。呢個彈床就最近添置嘅。頭先嗰個咧玩完咧，其實嗰個消毒都好犀利嘅，伊甸園啊咁啊，同埋亦都一個人玩啦。而家疫情啊嘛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別係去玩啦。咁即係都係幫啲學生去叫放電啦，同埋其實即係有發泄精力咁樣咯，係啦。好。好啦，咁頭先咧都講過啦，其實我哋嗰個嘅鋼琴輔導都好多嘅視覺策略啦。咩個視覺策略咧？其實咧就係喺個視覺上面俾一啲嘅remark 啦，或者一啲嘅提示學生啦，等佢哋咧係容易去學啦。咁你見到嗰個樂譜有顏色嘅，譬如 C 就係紅色啦嚇，D 咧就係橙色啦。咁你跟翻啦嚇 C、D、E 咁跟翻去彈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有啲學生咧都其實都可以考到鋼琴嘅級數嘅。咁最叻嗰個印象中係去到4級嘅，係啦。咁如果Poly 嘅同學仔有興趣學琴又覺得好難嘅，咁不妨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學琴啊嚇，係啦。即係所有嘅方法咧，唔好以為就係幫特殊小朋友，所有人都用得嘅啫嚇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跟住就去上1樓啦。咁其實見到嘅樓梯咧都有好多視覺策略嘅，譬如左上右落啦，同埋啲number 啦。咁點解啲 number 喺度咧？因為可能咧有啲嘅自閉症嘅小朋友咧都會係中意數數嘅。咁我哋就等佢上樓梯嘅時候集中啲啦。咁我亦都有推行呢個機械人嘅計劃嘅，係啦，咁就屋企用嘅。好。
咁就呢個係教員室同埋電腦室啊，咁啊都冇乜特別，咁啊所以我哋可以飛咗去啦。好。終於有冷氣啦。咁咧你見到我哋呢個係一個係高小嘅一個班房啦，係啦。咁呢班房有咩特別咧？啊，即係水熱情底下咧，咁就分開咗之後咧，咁其實啲同學仔可能咧都會有個視覺提示啦，佢係坐邊張台啦，有佢嘅名啦。咁同埋我哋有一個叫學習流程嘅機嘅啊，咁可能即係你哋上堂去到大學就唔使用啦，咁啊自己識坐好啦，自己識得即係去聽書啦。咁但係我哋同學仔咧就要提佢啦。同學要坐好啦，同學一齊打招呼。各位同學一齊上堂啦。咁啊上完堂啦，跟住就俾啲練習佢哋做啦。同學，輪到你哋做啦。同學學咗咩？記唔記得啊？咁呢個就拜拜啦。同學一齊講再見。咁其實我哋一個流程啦，同埋咧我哋咧做完一樣嘢咧，佢都每個同學咧就知道個課堂咧發生緊咩事，做到咩地方啦。咁你見到我哋咧課室咧都會有 timer 嘅，咁啊俾同學舒緩情緒啦，或者咧計時做嘢嘅時候咧可以好實際咁知道嗰件事即係幾耐發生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塊板咧其實咧俾一啲初組嘅學生嘅，譬如佢有需要。呢個係飲水啦，有啲學生係非口語，即係唔識講嘢噶嘛，要食嘢啦，咁啊唔會俾塊真餅嘅，放心啊，即係係啦，或者去廁所啦，或者有啲係有圖卡啦，咁呢啲係唔同嘅學生嘅能力啦，有啲能力低啲嘅，咁可能用實物啦，高啲嘅用圖卡啦，再高啲嘅就咁舉手講咯，係咪啊？咁亦都有啲嘅唔同嘅板啦，係啦，我哋都有個我嗰度冇帶啦，而家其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溝通卡。俾學生咧去提示佢嘅，譬如有學生，咦佢有情緒喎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原來咧佢呢張卡出嚟話咩啊？佢想飲水，咁啊就唔使喺度喊啊，喺度好敏陣啦，咁啊表達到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戴口罩啦，係啦，咁啊提佢哋冇戴口罩嗰啲圖卡提佢哋戴口罩啦。咁啊有剔同交叉嘅，有時真係做得唔好，俾個交叉，俾個剔佢讚佢啦。咁我哋都有一啲嘅即係嘅 program 啦。即係俾星星佢哋嘅都好開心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咧跟住咧我哋就會預備呢啲嘅壓力墊啦。有時佢哋有情緒嘅時候都可以舒緩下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係其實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呢啲咧，因為疫情我哋冇得做啦，睇埋先係啦。咁啊呢啲就係即係每日翻學咧，就啲同學就話邊個有翻啊，或者邊個冇翻啊，咁啊等佢哋咧即係去知道邊啲人有翻冇翻，即係觀察下附近嘅同學仔啦嚇。咁啊呢個咧其實一個嘅自閉組俾學生咧就係上堂嘅時候，譬如佢哋啲工具喺度攞啦，或者攞出嚟啦，或者係做完之後擺翻好去啦，一個嘅結構化教學，咁啊幫佢哋去做啦，做完之後就插翻張卡完成啦。咁但係疫情咧，因為嗰個消毒嘅功夫咧都非常之繁重，所以咧我哋有啲嘢就做唔到啦咁樣嚇。同埋我哋亦都係有啲視覺提示啦，同頭先一樣係啦。咁呢啲卡咧其實都係學生譬如你第一堂上啲乜嘢喎嚇，等佢哋去攝。即係好多時候佢哋用手咧做過經歷過咧，咁佢哋咧就會嗰個嘅印象就深刻啲啦。咁呢啲係視覺啦，呢啲係觸覺啦，係啦，或者聽覺啦。我哋用啲多感官嘅策略幫助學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。同埋學生交功課又係啦，自己交嘅啊，因為你可能有，喂佢哋特殊嘅小朋友係咪乜嘢都幫佢做晒咧？其實唔係嘅，佢哋能力做到啲咩咧，就盡量俾佢哋做，係啦，等佢哋喺學習同埋訓練咯嚇，係啦，完全唔教佢哋做咧，佢哋真係唔識咯。你教咗佢哋擺功課，係啦，擺嘢咧，咁佢哋就識得去跟翻擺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去到呢度啦，可以係，好似本身有冷氣喎，我記得入嚟嘅時候。好似有，熄咗先係啦。OK。
咁可能要除一除鞋啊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呢啲班房要除鞋入嘅。咁啊，同學仔都要除一除啊，係。咁咧呢個咧係一個初小嘅班房啦，你見到咧，即係除咗同頭先個班房一啲基本嘅嘢一樣之後咧，你發覺呢個班房有軟墊啦，有地墊嘅嚇，同埋咧啲台凳又大張啲嘅，咁同埋係即係嗰個嘅空間咧又會唔同啦，係啦，咁又點解要咁做咧？其實咧就想同學仔咧嗰個嘅學習咧就係更加多元化，係啦。咁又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芬蘭教育啦，咁樣嚇，係啦。咁啊，學生佢自己探索啦，同埋咧係等佢哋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就係坐定嘅課堂嘅，佢哋可以喺課堂當中係去跳啊，或者係佢哋可以有唔同嘅活動去參與嘅時候咧，咁就更加去free 咁樣去做佢哋要做嘅。咁當然啦，都要跟翻老師嘅講解啦，唔會話你哋知啦，咁咪自己就趴晒地碌地沙嗰啲啦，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即係不過係咧，有時有啲時間係喺地下度上堂，咁咪地下都污糟噶嘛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咧拉開啲台凳，咁啊喺度一齊做啦。不過亦都係疫情嘅緣故啦，咁其實而家真係都係焗住坐定定，點解咧？因為即係其實疫情嘅時候，你知個口啊或者個口罩貼喺地下多咧，都係唔衞生嚇。咁所以疫情咧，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咧，都係好大影響啦。除咗之前上 Zoom 之外啦，咁變咗我哋可以諗好多嘅活動啊，或者好多嘅設計咧。其實我哋因為基於嗰個衞生嘅緣故咧，我哋都暫時咧就唔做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你見到咧呢啲嘅每個班房都有嘅，係學生自己去擺嘅嚇，係啦。訓練到學生係啦，咁啊學呢個日月星期同埋天氣啦嚇。咁啊，其實長年累月底下咧，咁佢哋就會觀察到啦，或者去認識到呢一樣嘢㗎啦。好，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學生都係盡量訓練佢哋自己擺鞋啦。其實有啲難度啊，你見其實啲鞋對佢差唔多係啦。咁啊，即係都係希望多啲訓練俾佢哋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小心地下濕啊，唔好踩落去呢個位。係啦，可能噴咗啲消毒嗰啲。咁啊，呢一班放唔入去啦，我哋就咁喺門口望一望啦，係啦，因為又要除下又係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個班房咧，又再大少少啦。佢咧除咗前面嘅上堂嘅空間咧，後面其實咧都有個輔導嘅小嘅角落頭啦，或者學生有情緒嘅時候咧，都喺後面個空間嗰度咧，即係就手作休息或者係做一個個別輔導咁樣都可以嘅嚇。你見到點解嗰啲櫃咁多一格格嘅咧？其實又係咧，即係方便佢哋做一啲嘅訓練啦、擺嘢啊。或者跟個流程啊去做嘅，係啦，好。我留意到咧，班嘅個間隔都唔同，係咪有咩原因？佢哋係其實咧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咧其實你覺得嗱，譬如JA 係小一啦，JB 小二啦，JC 就小三啦，MA1 就係小四，因為我哋小四有兩班嘅嚇。咁變咗其實咧，佢哋越大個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慢慢去翻一個好正路嘅班房啦。但係細個嘅時候咧，可能咧我哋咧就俾多啲空間啊，俾多啲嘅活動佢哋咯，所以咧個地下就黐咗軟墊啦，同埋呢度咧可能咧佢哋有多啲空間去係做輔導，所以後面咧就有個嗰一頭俾佢哋啦。即係你變咗小一小二有嘅，其他班就冇噶啦。其他班有嘅，不過佢就唔係有分隔咯。喺呢開個燈係啦，嗱呢個就有分隔咯，係啦有分隔嘅。咁啊後面啲班房就冇嘅，係啦。好。咁啊台凳方面咧就因為有啲都係人哋捐嚟嘅，點解有啲係長方形啊，有啲係圓形咧？咁啊視乎人哋捐嚟嘅時候，有時係形狀。咁但係大致上咧都係即係分開去坐，而家都係係啦。可以上嚟啦嚇。咁啊沿路你見到我哋嗰啲嘅即係都有啲教學啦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教啲同學仔一啲嘅言語治療嘅訓練啦，係啦。好。
係一啲嘅輔導室啦，咁就言語治療室同埋自閉輔導室。好。咁呢個就係自閉輔導室其中一間啦，係啦。咁大房就主要咧係做一啲咧叫做係社交溝通係啦嘅訓練啦，係啦。其實好唔該晒。譬如頭先我啱啱同啲小朋友咧就一齊玩完呢個披薩玩具啦，消毒咗我有掂添，係啦。好，咁即係玩呢啲嘅玩具啦，咁等佢哋知道呢個披薩係我嘅，切完之後分俾邊個啊？等佢哋咧即係大家對大家有所即係認識啦。同埋咧，大家同大家嘅互動咯，因為佢可能自閉症小朋友咧，佢就缺乏呢個社交溝通同埋互動嚇，所以咧就都需要咧係訓練翻呢一方面。咁有啲人可能與生俱來，其實好細個已經識同人玩㗎啦嚇，或者好細個已經咧識得同人相處㗎啦。咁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有啲困難嘅，咁所以我哋要你覺得佢哋即係自己我細個會識嘅嘢，其實你未必識嘅，咁我哋就要重新去教佢哋。喂，你要留意下人哋喎，喂，你同人玩緊，要同人上堂喎，係啊，人哋同一齊時候你咩反應啊？點樣同人哋玩啊？佢哋就係自己玩啫嘛，點樣同人玩都要教嘅咁樣，所以咧就要透過啲唔同嘅玩具去幫佢哋啦。咁呢啲就係啱啱今朝上完堂啦，所以擺喺度消毒啦。咁你見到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輔助工具嘅，譬如有啲係社交溝通啦，係啦，有啲係感知肌肉啦。大肌肉啊、小肌肉啊，咁有啲可能咧就係結構化教學啦，或者有啲咧可能係個別輔導啊、小組輔導啊都有嘅，係啦。好，差唔多啦喎，呢塊板咧，佢可能留意你殘嘅喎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你先行呢個，好，唔該晒。呢個冷氣對到好正先好。咁就言語治療室我哋唔多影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過嚟呢邊啦。其他班房我哋都唔多拍啊，因為同之前嗰啲差唔多，係啦。反而嘅特別室。頭先係啲小組輔導啦，呢啲就係個別輔導嘅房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啦，譬如訓練佢哋專注力啦、思維啦、自理啦，都好多唔同嘅工具去幫學生嘅，係啦。有啲就借咗出去啦，你見到，所以空溜溜啦，有啲就係啦，同埋可能有啲根本上未需要擺到咁多嘅，係啦。好，呢啲係你見到其實要訓練一個小朋友，一個自閉症嘅小朋友咧，其實都需要好多嘅心思啦，同埋時間啦，同埋主要係好細緻去觀察佢哋嘅需要啊，而係幫佢哋咧係有一個嘅教學嘅內容咯，係啦，好。好啊！呢間房其實一樣嘅啫。好，呢度咧就我哋嘅自理室，係啦。咁就每次新嘢做咗嚟係。咁呢個自理室咧，其實就係幫助同學去學習一個模擬家居。咩叫模擬家居咧？即係佢哋喺屋企嘅時候應該做啲乜嘢嚇？譬如我哋有啲唔同嘅工具啦嚇，洗頭啊、沖涼啊。防疫教具啊，係啦，即係你冇理由捉佢個頭去洗㗎，咁可能咧就教下佢哋因為假頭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啲防疫工具啦，教佢點樣去做啦，有啲嘅口罩啊，戴啦，係啦，呢啲我哋今年先有嘅，因為今年即係舊年先疫情啊嘛，係啦，有時就有啲嘅好簡單脫衣服啊，或者穿衣服嘅教具啦，裡面啲衫嚟嘅，係啦。疫情關係啦，咁我就唔逐拎出嚟，因為我又要同事去抹，係啦，有啲譬如係教佢刷牙啦，係啦，刷牙啦，係啦，有啲牙帽啦，係啦，呢啲係啦，都有唔同嘅教具啦，係啦，有啲電器用品啦，教佢哋點樣用啲電器啦，啷口啊都有嘅，
咁啊，而家就嗱係啦，啱啱係想攞呢啲啦嚇，牙刷係啦，咁啊教佢哋搽，係啦，咁啊同埋我唔知你哋喺屋企有冇執衫啦，係啦，其實我以前都冇嘅，係冇分嘅，係啦，咁啊就係佢教佢哋分喺冬天嘅衫啦、夏天嘅衫啦，點樣擺喎嚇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呢啲啦，同埋掛衫啦，係啦，咁啊點解有張床咧？咁啊唔係俾佢瞓覺嘅。係教佢哋咧去即係鋪床，係啦，執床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冇嘅，不過咧，其實應該係要執翻張床嘅，瞓醒嘅時候，係啦。咁呢邊又係一啲嘅學習區啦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佢擺嘢之前學習，喂，第一格擺乜，第二格擺乜，第三格擺乜，好仔細嘅學咗先啦，係啦，然後咧就先至再去分翻唔同嘅屋企唔同嘅地方去做嚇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都好似一個屋企啊嚇，係啦。呢度係廳，嗰度係房，係啦。呢度係梳水地方。問題係我哋廚房就難教啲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呢第二方面教。好。咁啊，都係係啦。好。咁跟住我哋去音樂室咧，就係喺對面嘅。咁啊，途經其他課室都係可以望一望啦，係啦。一陣完咗音樂室之後，再停一停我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就其實我哋都有訓練學生戴口罩啊，或者戴飛沫帽啦。咁有啲學生可能其實佢個身體嗰個狀況唔係咁理想啦。譬如有一個學生其實佢係有腦癇症嘅，係啦。咁啊好容易又會激動啊。咁我哋就特別為佢設計咗一個座位啦，同埋一個嘅嗰啲叫做一個 shell 去擋住佢，佢唔肯戴口罩，或者有時佢身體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咁啊都有個緩衝區，咁等佢咧唔使即係喊嘅時候啊，或者嗰啲疫情嘅時候，我哋啲口水啊、鼻涕水嚟飛咁樣啦，係啊，都會同佢清潔嘅，呢個都係一樣啦，係啊。咁啊我哋就好多班房啦，就慢慢已經轉用呢啲嘅 touch screen 啦，去互動白板係去學生上堂嘅時候去撳咯，係啦。咁啊 touch screen 嚟嘅，咁啊等佢哋去學習，方便去學習咁樣。咁啊好多時你見到點解即係攤晒出嚟咧？咁其實就因為落咗堂之後咧，就工友清潔完咧，啲消毒咗就擺出嚟吹翻嘅啫。所以點解啲嘢係攤晒出嚟咧？就係消毒咗，係啦，然後就攤出嚟吹完之後就擺翻好㗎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個音樂室出邊咧好多唔同學生啦，其實咧雖然係中度智障同埋自閉症嘅小朋友啦，咁但係咧即係佢哋都好多都考到去3級啊或者係4級嘅鋼琴。咁有啲可能係除咗鋼琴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嘅音樂嘅 cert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音樂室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其實可以變咗一張台嘅，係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我哋亦都出咗一啲嘅AR 嘅書啦，咁呢個係 demo 嚟嘅，喺上堂用嘅一啲 AR 嘅音樂書啦，咁啊幫同學咧係去即係透過呢個 AR 咧係學音樂嘅，係啦，好似有本靚啲嘅，我印象中睇下先。啊呢啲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就透過 AR 去係啦，譬如佢學掃呢個曲嘅時候，就係有雞叫啦，所以有貓叫啦，掃呢個就係唔同動物嘅叫聲啦，一樣啦。係啦，將我哋經驗咧結合咗咧，就出咗呢啲嘅叫做係音樂
卡跳落係啦，出咗幾冊嘅書，我哋嚇。呢個之前申請呢個創科基金係去做呢本書，係啊，冇錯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之外，我哋都有其他嘅program 嘅，譬如係我啲電子社交故事啦，咁就係透過社交故事教小朋友去學習唔同嘅情景底下咧，就去係點樣去個情緒啊，或者個社交溝通點樣做嘅嚇，係啦。好，咁你見到嘅音樂室咧，咁啊都有啲唔同嘅樂器啦，比較係視覺化多嘅嚇，係啦，咁啊即係等你哋去觸摸啦，咁啊用嘅時候攞出嚟啦，唔用我哋擺埋佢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咁其實之前你哋啲師兄師姐都幫我設計咗一啲Mickey 啊、Gillette 嘅或者係踩嗰啲音樂氈嗰啲都有嘅，咁但係就疫情之後我哋就少用啦，因為佢哋冇返啊嘛，同埋就擺出嚟咧，其實都要教佢哋啲學生用嘅，所以其實就一段時間我哋就冇用到啦，咁但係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啲學生係學呢個音樂嚟講係。好啦，咁啊呢啲唔多講啦，係啦。好，你等等陣間啊。好嘅陳老師，我哋想拍少少嘢，可能我哋會俾一下，即係你非常之聽大都要。唔該晒，我哋入嚟啦，好，唔該晒嚇。好，唔該晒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家政室、嚟課室，連埋呢個叫咩？組合櫃嘅啦。教具櫃啦，跟住隔離就係有老師坐嘅地方。咁因為我哋個空間都唔係好足夠啦，所以你見到其實都好多地方咧，其實係一室幾用嘅。咁喺呢個家政室咧，就訓練學生一啲嘅係日常生活啦。咁即係有時會有家政老師喺度嘅時候咧，就會教佢哋煮食啦，係啦，或者沖下茶啦。你見到我哋有一個叫做tea house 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咧。你都配合埋頭先嗰架巴士出邊啦，係啦，同學仔可以上去呢個 YouTube 咧睇我哋恩慈學校一啲嘅片段嘅，都有好多介紹嘅，係啦嚇。咁即係都會教佢哋啲日常生活。洗衣機就唔關事啊，洗衣機就係即係公有用嘅啫，係啦，咁樣。好，近排就教佢哋點樣插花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一睇，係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咁我哋好多人就算啦。會員望一望。我哋我會拍少少 video 咧，俾理大嘅學生就望一望間房嘅啫，係啦。拍得嘛？唔影響嘛？我驚影響你哋啫，係啦。製作緊啲會員，冇影到我除翻件。係啦，呢個咁靚仔嘅，唔使你嘅。咁呢個就係視藝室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即係有啲嘅唔同嘅視藝作品啦，俾啲同學去學啦。咁你見到我哋有個啲咩窯，即係嗰啲做完啲嗰啲叫咩？窯分窯室啊，係啊，嗰啲好。咁我哋又可以出去啦，呢度影完就係啦。好似攞嚟睇嗰度。好。咁我哋咧呢度唔好阻人哋啦。呢度咧就係啲學生嘅作品啊。
咁咧有時雖然佢哋即係唔係我哋即係有時咁容易去畫畫啦，咁但係佢哋咧都係可以去即係創作佢哋嘅藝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DT 房，唔係而家叫 STEM room 啊 STEM room，咁咧主要係教同學仔咧啲嘅係STEM 嘅課程啦。咁你見到有時啲佢哋做嘅作品啦，你可以慢慢去欣賞下嘅，係啦。咁啊佢哋做嘅呢個係啦，揾一啲水叫做飲管啦，去設計，去設計一啲嘅物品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應該係老師同學生一齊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透過譬如啲LEGO 啦，或者係太陽能啊、魚菜共生啊，係啦。咁其實門口都有嘅，係啦。或者係 3D printer，咁其實佢哋都會去學咯。同埋係會係去參與啲嘅簡單製作啦。咁呢個就係啲預備嘅物料啦，係啦。好。小心啊！咁我哋跟住咧就去情景室，大家都好想睇嘅地方。唔好意思啊，徒姐。小心啊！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小心地畫，係啦。咦？係咪？哦，得，OK，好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情景教室啦。咁我哋有個名嘅叫做恩慈超級市場，係啦。咁就其實超級市場咧，大家都去得多啦。咁點解恩慈學校會整呢個嘅情景教室咧？其實可能我哋好多小朋友咧，佢唔係好識得喺嗰個嘅情景嗰度點樣去做喎。譬如佢可能去到超級市場，見到有杯麵或者有罐頭，佢會點啊？可能自己攞啦。又冇俾錢啦，咁人哋唔知噶嘛，可能以為啊佢攞嚟食啊，或者當佢偷嘢啊咁樣嚇。咁同埋咧要守規矩啦。咁我哋所以咧就教佢哋咧就係點樣去即係守規矩嚇，去超級市場嗰度係啦。佢哋跟住屋企人啊，你要咧係去合作啦。咁但係如果高組即係高年班嗰啲，可能咧就係做啲理貨啦，係啦，即係擺嘢啦，係啦，執整啲物件啦。咁其實同巴士好似喎，咁但係咧我哋都想咧社區人士認識咧，咁所以咧我將部分嘅咧就搬咗去巴士嗰度咧做呢個運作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咧同學仔去行個圈先，係啦。咁喺側邊呢幾個嘅走廊度，係啦。咁啊未介紹，啱啱開始係。咁啊，有啲危險品就叫同學仔唔好掂啦，係啦，咁啊都係好緊要嘅。超消毒少得太越嚟越多呢啲，係得90多個2次，你我都買咗。啲千年油即係一倒落去咧，就得咗啲啦，有啲沙鹽，係啊，好勁。咁我哋呢度咧有幾個唔同嘅情景嘅，咁咧呢邊係模擬一個嘅食店嘅櫃台啦，嚇有一啲嘅食品啦係假嘅嚇，咁就譬如有時招呼客人嘅時候啊，可能有啲咩啊係一個模擬嘅訓練啦，係啦，
你見到有壽司啊，一啲嘅雪糕啊，嗰個雪糕擺度會用嘅喎嚇，唔緊要啦，係啦，有啲嘅便當啊同嘅嘢啦，咁就訓練學生嘅，係啦，好。咁咧呢度咧，你見到咧係一個美容院，咁我哋真係有同學仔咧係做即係學呢啲嘅美容嘅，咁我哋就聘請一啲嘅美容導師啦，係啦，受過專業訓練嘅美容導師啦，咁咧就教同學仔咧點樣幫人哋做呢個面部嘅護理，係啦，就清潔嘅嚇，係啦，咁啊我哋呢度咧就有一個嘅釘牙啦，係啦，好似好重嚟㗎，呢個牙醫嘅，係啦，咁啊牙醫嘅，咁啊有時我哋會換嘅，就變咗個美容院啦，有時變咗酒樓啦，係可以就嚟去換嘅，係啦，咁啊牙醫嗰個咧，咁有時只要將呢張凳咧變翻直斜少少啊，咁啊變咗做牙醫嘅診所。點解做咧？做牙醫咧，因為有啲同學仔好怕睇牙嘅嚇，可能大人都會啦，係啦嚇，咁一見到牙醫咧就會好驚啦，於是咧帶佢哋做呢個學童保健嘅時候咧，佢哋唔肯入嗰個嘅牙醫嗰張牀嗰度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喺學校做咗訓練先，等佢哋咧適應咗啊，知道咧原來咧冇乜嘢嘅，係啦啊，咁啊所以就即係做呢個模擬情景教室啦，即係關於牙醫方面。好，其實好多係訓練嘅，咁啊包括睇價錢牌啦，同埋我哋之前都做咗一啲AR 啦，係啦，咁又可能佢嘟咗去之後咧，咁咧就會係介紹一下啊，你而家要點做啊，或者要買啲乜嘢啊咁樣咯，係啦，好。嗰個 AR 咧，其實係之前就用一個免費軟件做嘅，但係而家嗰個免費軟件咧就好似係 stop 咗，所以嗰個係 PPU 嗰個係啦，所以就而家係啦都停咗。咁啊，其實我哋好多資源咧，有時做完之後咧，都因為嗰個嘅程式啊各方面係人哋啦，都幾被動嘅。咁啊，最好就可以你哋開發到啲AR 或者資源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長用長有啦，係啦，好。呢個房咧就冇乜特別嘅，係啦，呢個房咧就係教職員休息室。咁點解要拍咧？咁因為咧，我哋將會咧我哋就同其他學校一齊申請咗一個funding，咁咧做咗一個嘅AR 嘅情景室，係啦，咁就有少似你哋 Poly 嗰間房502嗰間咪？503係啦，咁啊會做類似咁嘅嘢咯，咁啊但係樓底好矮啊，我都唔知做唔做到，係啦，咁我已經入咗申請表㗎啦，咁希望得啦，咁到時就多一個嘅情景教室。咁唔使啲學生帶住個 VR 咧，咁有時都會難操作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哋喺個情景嗰度咧，就好好多啦。係啦，咁樣好。咁啊冇咩睇啊？呢個就係暫時係叫做休息室。咁我哋地方唔夠啦，遲啲我哋都會將好多嘅地方咧俾翻學生嘅，希望啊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先。呢個課室就全校最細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空間唔夠啦。就將個課室有啲地方咧，就變咗做 office 同埋社工室啦，咁所以就用啲木櫃去間咗，係啦。咁你入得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全部地方入得嘅，係啦。咁啊啲地方我都漏咗講添，係啦，漏咗講可以講翻，係啦。咁啊個學習內容展示板啦，咁老師教書嘅時候要寫低教啲乜嘢啦，係啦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一來提醒老師係去個課堂啦，係啦，即係個重點啦。咁你話喂咁大個人講嘢點解又要寫低？因為有時學生可能有時突然間有情緒啊，可能突然間有學生有要求，咩情緒佢成日舉手話飲水啊，或者佢有時我唔小心身體唔舒服啊、嘔啊，咁可能你就會亂啦。咁你睇翻原來咧我哋咧即係教緊乜嘢嘅，咁等自己有個嘅預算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度都冇乜特別啦，係啦。呢啲就係啲工作訓練嗰啲籃啦，係啦，咁有時。即係教佢哋點樣去辦公室啊，或者其他嘢。好。咁我哋呢層樓又完咯喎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同姑娘打個招呼先啦嚇。好。使唔使除鞋？我帶咗個理大學生嚟拍一拍嘢，拍一拍個環境係啦。咁唔需要你嘅，咁我哋即係去
好唔該晒。以前就成班人嚟噶嘛，記得。而家疫情咧就一個人嚟拍，就成班睇咯。哦。你記得以前咧嘅早幾年咧，咪成班 PolyU 咧幾10人嚟嘅。嘅乜嘢啊 PolyU 佢哋係咩咧？幾個係㗎？佢係一個 service learning 嘅 course 嚟嘅，咁就帶啲學生去唔同嘅呢啲學校參冇觀。錯我唔知佢上年。係啦，呢度唔緊要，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有介紹。唔緊要，要出個介紹嘅係。咁啊呢個就係OT，即係職業治，我哋叫感統室啦，係啦，感統室啦，就訓練啲學生嘅感統啦。咁就今日好彩啦，咁啊好有時都未必去掛呢個嘅我哋叫做咩穿抽係啦，咁但係都要經過測試啦，同埋公證行睇，其實可以承受到某個重量嘅，係啦。咁啊搖啦，咁我哋有時學生搖咧，佢個本體感同前額壓啦，咁佢就會即係揾翻自己嗰個本體感咧，其實會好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就鐵彈床啦，同埋啲波啦，係啦，咁可以即係幫助佢哋舒緩情緒，同埋咧嗰個嘅身體個本體感咧，即係揾翻舒服翻啊！咁其實對佢上堂啊都好有幫助，譬如啲大肌肉啊、小肌肉訓練都可以嚟進行嘅，係啦。好，呢邊呢度係手機訓練咯，係啦。咁啊啲工具就收埋咗啦，係啦。咁啊即係平時就會開出嚟嘅。哦，可以打開嘅喎，你想自己睇。好啊，唔該晒，係啦。啊，係啊，唔使啲出嚟望一望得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啲訓練小肌肉嘅，同埋除咗小肌肉之外，同埋都可以訓練到佢嘅專注力咯，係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。咁就圖書館就冇咩睇嘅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啲圖書咧都會擺咗落去會開緊會添，佢哋係擺咗落去課室裏面係啦，咁就等你哋去睇啦。咁就有時都會入去上堂嘅，咁所以都係暫時，因為佢開緊會，我哋就唔好衰佢啦，就先衰咗一班嘅同事喺實驗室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拍片嗰度，咁我睇下同學仔如果有任何問題咧。即係都可以歡迎透過 Peter 去問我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咁，我都可以將我嗰個 email 俾大家去即係去send 問題俾我咯。咁啊，今日我哋介紹恩慈學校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唔該晒各位，係啦，好，拜拜。